嘿，歡迎大家收睇齋噏系列。何謂齋噏咧？嗱，一講齋噏咧，講10幾分鐘咧，其實都唔係容易㗎。咁所以咧，今集咧有可能係我哋嘅第一集，亦都有可能係最後一集嘅嚇。再睇大家俾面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因為呢家講開食齋呢個問題咧，我真係唔知有冇人睇嘅喎嚇。咁如果咧我哋今次有超過10萬個 views 咧，我哋就會拍第2集，繼續介紹多呢個齋館俾大家嚇。咁但係咧，所以記得 like 咗先啊！唔好講咁多，去片。係啦，嗱，即係講起食齋咧，有好多種唔同嘅人食齋嘅喎。有啲人可能祈完福之後就話食齋啦、還神啦；有啲咧就可能初一15先食齋啦；有啲又食蛋又唔食蛋，飲奶唔飲奶咁樣，即係好多種花款嘅人。咁但係冇咁複雜啦。總括嚟講咧，食齋咧分2類人嘅啫。一咧就係宗教信仰嘅，二咧就係本身就係一個素食主義者。通常你聽到齋咧就好似哇，成日食齋啊，好悶咯，好食啊，好悶咁樣噶嘛。而家唔係咁樣噶啦，所以我哋今日係食3間比較 modern 啲嘅素食館。呢一個咧係咩咧？呢個係龍井茶嘅汁，加呢一個咧係 abalone mushroom 鮑魚菇嘅麵。呢啲中西合璧喎，茶葉做嘅汁啊！佢呢個似係 angel hair。係咯，用筷子食意粉。係喎。有冇龍井？你有少少，你睇佢上面佢擺嗰啲龍井葉喺度嘅，見到啦？係有少少，係有少少嘅。輕啲，好似有啲辣，好食。跟住呢個仲特別，呢個平睇呢個。個名先。辣子雞丁。佢名好普通。辣子雞丁，你估雞係咩嚟嘅咧？係蘋果啊！係咪估你唔到？佢係麻辣。好得意啊！呢個感覺。用辣椒乾炒，又幾好食喎。係喎，又好開胃喎，好似又可以當 salad 食，但係又可以當熟食食喎。呢個咧，就係湯嚟嘅。你以為係茶咩？其實唔係茶嚟嘅。以為意粉咩？其實係茶嚟嘅。呢個你以為係茶咩？其實係湯嚟嘅。呢個天山雪蓮蘋果湯，潤心潤肺啊！我呢個。想講一講呢一個宗教，如果為宗教而食齋嘅一樣嘢。同埋咧，你以為話喂食肉嗰啲就唔係信佛嘅，原來唔係嘅喎。唔係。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原來咧信佛係可以食齋嘅喎，唔係可以食肉嘅喎。因為咧嗱，據聞啊，原來呢個釋迦牟尼咧就係話你唔可以吃葷。葷係咩咧？葷咧其實係草花頭嚟嘅喎，其實就係話唔可以食有5戒，佢有5戒，就係話唔可以食5辛。葱科植物啊？葱啦，大蒜啊，跳頭啦，蒜啦，係洋葱啦，韭菜啦嚇。咁其實呢味嘅，其實係呢幾樣嘢啫。咁其實真係誤會咗。其實好多人都誤會咗，我哋都誤會咗。咁其實辣椒啊、薑其實係冇喺裏邊嘅喎。係可以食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呢樣嘢實在係複雜到咩咧？點解唔食得？因為咧，其實佛淨係講宗教咧，佛教都只係其中一樣。佛教咧再有唔知幾多個派系咧，其實每一個派系咧，佢哋都有少少唔同嘅。有一啲咧就係話可以食3淨肉。咩叫3淨肉咧？就係3神肉咁。不見不聞不疑。即係咧，你見唔到佢殺嘅，你冇聽聞話係為你而殺嘅，你亦都唔好懷疑佢係因為你而死嘅。去到supermarket 菜市場，你見到有個肉，佢已經放咗喺度。嗱，佢唔係為你死噶嘛，你冇聽講過話佢會有意殺佢啊嘛，亦都冇見到佢啊嘛，即係冇見到佢殺佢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佢係話係可以食嘅。
不過後來咧就有一啲嘅僧人咧就話：哦，我哋唔食肉，修行係啦，我覺得咁樣係可以修行，係咯，道行高深啲嘅，係啊，正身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好複雜嘅，即係我哋唔再去鑽研呢樣嘢啦。其實仲有五淨肉同埋有九淨肉。哦，係啊，不過五淨同九淨，冇可能啦，冇可能。呢個咧係 taro 係芋頭啊。唔係純素嚟嘅呢一間，因為佢有蛋啦，有蜜糖。嗱，佢係可以有蛋啦，可以有奶啦，可以有洋葱同埋葱啦，同埋蒜啦。一間嘢咧，其實佢係希望有更多嘅人食素，咁所以咧佢會係做一啲即係令到人哋容易接受嘅齋咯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咧快啲食完呢個啦，我哋去下一集，冇蛋冇奶冇。五辛嘅，咁你點嘅咧？陣間你知。嗱，我哋頭先就食完一個台式，而家我就帶你嚟一個食日式嘅素食店。哇，都幾多人喎！我小姐 menu 先啦。何謂日式咧？日式梗係壽司啦，同埋有拉麵啦，係咪？跟住仲有咩咧？食手卷。食手卷就係食 vegan 嘅。係。就係冇蛋冇奶嘅，係啦。即係冇vegetarian 嘅更高層次啊，係咪？呢度咧係冇扮肉㗎。係啊，係做自己嘅，就唔同頭先嗰間咧，係扮雞扮馬嘅。即係有咩咖喱雞啊咁樣嗰啲啦。呢間係比較 pure，好 pure 嘅呢間嘢。齋壽司，好多咁啊。wasabi 喎。手卷。你個手卷呢個係 tempura 手卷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哇！豆腐。嗱呢個咧就係佢嘅 popcorn mushroom。就係 chicken，呢個係扮雞，呢個係杏鮑菇，杏鮑菇，好食過 popcorn chicken，真係又健康，係咪啊？哇，好野味喎！好，我陣間試，但我要食呢個先，因為如果咧唔食呢個，個煮菜會淋晒㗎。係啊，嗱有啲咩咧？我有呢個都係菇嚟 ，tempura，菇嘅 tempura，跟住仲有啲蘿蔔絲咯，同埋青瓜手卷咯，係，OK，好脆嘅，好香啊個 tempura，好啊，好香啊，因為呢個咧係一個拼盤啦，一人一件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嗰啲係 maki 啊，呢一個咧係 vegan 嘅 mayonnaise，加黑白芝麻，咁呢個係一個 maki 啦，係咪？好精緻啊，全部嘢都。何謂 vegan 咧？咁啊 vegan 咧係即係將佢提升到更高層次，就係所有同動物有關嘅嘢咧，佢都係唔食嘅。係。即係咧，佢哋個主意係唔希望要傷害個動物出嚟嘅產品。係啦，但係咧副產品都係。係啊。咁佢哋即係好多嘅主意就係話，即係嗰個動物同人類一樣咧，係有即係有一個生存嘅權利啊！佢哋唔應該要令佢痛或者受苦咯。即係可能你蜜糖都唔得㗎，蜜糖都唔得嘅，燕窩都唔得嘅，奶又唔得，雞蛋奶啊、cheese 啊嗰啲都係唔得嘅。咁如果再去到再高層次啲嘅 vegan 係點咧？哇！嗰啲就好高層次啦，係連咧動物做嘅袋啊、皮衫啊、護膚品啊，即係咧你煎佢層皮，佢會受苦啊嘛。咁所以咧，譬如用動物皮做嘅所有皮革嘢唔用得啦。用佢嘅毛嚟做嘅嘢唔得啦。用佢嘅油嘅嘢唔做用得啦。咁就好多嘢都唔得㗎啦，真係。係嘛？咁跟住就所以羊毛都唔羊毛衫唔着啦。嚟呢個就係菜包飯。哇！好超正喎！頭先有好超值喎樣。呢度咧就係可以食辣椒啊。係啊，你就可以㗎。辣椒唔係五辛嘅其中一種嚟嘅。係咯。其實薑同辣椒都唔係五辛其中一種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可以食嘅。喂，好食過出邊嗰啲炒飯。佢個辣度同嗰個味，嗰飯味好分明啊！好係啊，好 match。跟住你呢個湯，哇！
佢呢隻拉麵咧，佢係喺日本入口翻嚟嘅喎。佢好似米線咁粗喎。芝士呢個湯，我哋話真係有少少泰式，有啲泰式因為佢有香茅，跟住咧佢有3種唔同嘅辣椒，同埋咧佢有咖喱葉，有黃薑，咁所以咧佢食落去咧有少少似咖喱，有少少似泰式咖喱。青咖喱咁啊。呢個好食啊！好啦，好辣啊！好辣。喂，嗱，記住咧，嚟呢度咧係你 spicy level 1、2就夠噶啦，千祈唔好再高。呢個1，呢個2，推介。哎呀，嗱，頭先咧我哋食咗一個台式同埋日式，所以而家咧，我哋就去食一個有5辛嘅蔬食料理啊！嗱，點解呢間嘢叫做2月18咧？啊，因為咧阿老闆娘咧就諗下叫咩名好咧，諗嚟諗去都諗唔到喎。咁最後咧佢就好懶咁樣咧，就決定用自己嘅生日嚟做啦。咁同埋咧咁啱18幾好喎，我覺得。18咧就可以叫18幾好。18。佢咧屋企咧就其實係一個嚟自吉蘭丹嘅 family 嘅。咁佢媽咪最叻係做咩？tempeh啊！就呢隻印尼嘅小食 tempeh 牽貝。咁阿妹話係阿媽做得咁好，不如就整個品牌啦。呢個品牌都有意思㗎。有咩意思？喂，有用心咁解啊！我係會有個心。係喎。唔係塊葉嚟嘅咩？因為佢都係齋嘛，因為佢用 banana leaf 嚟包㗎。但係呢，我哋諗到好多嘢，其實唔知係咪真。係啦，咁我等間捉阿媽出嚟問下，問個究竟係啦。度咧，除咗有啲 cafe 嘅嘢之外，有呢個係聽聞呢個吉蘭丹嘅特色嚟喎，係嘛？呢個叫靠醬，即係好似泰文咁喎。係，so 佢 actually 靠咧係喺泰文咧係飯，so mix veggie 嘅飯嘅意思。醬就係。但係我見呢個飯咧，佢好特別嘅喎，佢又唔似椰漿飯，佢又唔似普通白飯，佢呢個飯係點做？綠色嘅。呢個飯咧，我係攞嗰個黃薑南薑、香茅，跟住呢支我哋呢度入邊有嘅菜，即係薄荷葉，跟住嗰個叫做豆嘅鬆，即係辣沙葉，辣沙葉嘅，係，跟住九層塔，哇，好多全部都香料嚟啊，係咪？係。咁樣咧，親自嚟 blend 咗，攞嚟煮呢個飯。哇！好有心機，係複雜。我哋由細食到大。但係佢原本嗰個係有肉嘅，靠醬係魚肉，有魚肉嘅。而家就用咗呢個 tempeh 嚟就代表魚啊。咁呢個汁係點樣？係本嘅係用魚露，不過咧我係用昆布去煮。擠咗2種嘅酸甘。咁我哋點樣撈勻佢食？睇個醬咪先。mix。哇，好特別啊！呢個嘢。我本人就未試過。泰國菜我都未見過呢個菜。哇！好特別啊！呢個。嚟，好香。個飯好香。等我淋呢個汁落去。淋晒啦。淋晒。跟住我就搣呢個落去。哇！就有脆嘅感覺啦。哇！嚟啊！好似撈生咁啊！要發酵36個鐘，你知唔知啊？淨係呢一塊咁細嘅。跟住用咗有機黃豆，再用個 banana leaf 包住佢，再發酵36小時。成個過程做呢個咧係需要超過5日嘅時間。好似薯條咁嘅其實。好特別咯！咁同埋咧，即係魚素嘅人咧，即係食素嘅人咧，其實佢最需要咧係咩咧？佢唔食肉，蛋白質係啊，所以佢就比較需要補個蛋白質。咁呢個咧，因為黃豆咧，而黃豆啊豆類嘅嘢咧係有好高蛋白質。冇錯，呢個就係最好嘅蛋白質嘅補充劑。呢個餃子咧就係亦都係豆腐 base 嘅。但係呢個全部連皮咧，連個皮咧都係佢哋自己做。裏邊咧，有豆腐啦，有木耳香菇啦。木耳啦，咬落去個感覺係咪？唔似肉，但係佢好夠味，好爽嘅。因為佢裏邊佢都打得好溶下嘅。
我未試過呢種植物肉喎，嗰個感覺都好漢堡下嘅，真係。食咗個豆腐嚟㗎，但係你咬落去真係有口感啦，有嗰個味啊，即係口感啊，有漢堡味咁咯，真係好得意一個感覺。佢好，其實咧，即係講素食主義啦，其實仲有奶素啊、魚素啊、奶蛋素。禽素，叫咩禽素啊？禽素係嘛？即係你淨係食家禽嘅啫。係啦，奶蛋素咧就可以食蛋食奶。咁你有種叫鍋邊素，或者叫你叫碟邊素。碟邊素就係咩？即係你炒埋一碟有肉嘅。即係你肉啊菜。有菜嘅。我淨係食個菜，唔食嘅肉就 OK 嘅。咁仲有咩啊？綠素。咩叫綠素？綠素即係咩叫綠素？陸地個綠啊！即係你係啦，淨係可以食行喺地下行嘅動物，即係雞啊、豬啊、牛啊啲可以食嘅，好多。其實都係好多種㗎啦，其實係好睇個人你跟唔跟啫嘛，係嘛？你跟你嘅自己嘅，你跟你自己嗰個嘅信個 belief 咯，係啦。即係仲有啲咩素咧？即係你見過嘅朋友有啲咩素咧？你又食開咩素咧？應該話食開咩素咧？不妨咧喺度同大家分享下。如果反應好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再嚟一個續集，再介紹多唔同嘅素食。我哋今集算係叫 modern 嘅素啊。今次算 modern 啦，係啊，比較靚啲嘅啦。可能下次我哋做翻啲 traditional 嘅。Yes。OK，咁啊，下集見。拜。